馬係點叫啊？OK， 好，俾啲掌聲。好你。好，咁多位觀眾大家好啦，我係新同事啦，咁我叫梁姑娘或者可以叫我做朱古力姑娘啦。咁因為我係新入職嘅同事，所以我仲未去好熟悉咁了解到底我班同事係一個點樣嘅人。所以藉着呢次嘅機會咧，我想透過 MBTI 呢樣嘢咧去了解一下同事嘅特質又係一個點嘅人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一齊嚟出發去睇下到底佢哋係咩人嚟先。Let's go！ 咁咧就想問下你啊。你放假平時會做啲咩㗎？做啲乜？瞓覺。你放假中意瞓覺，我哋估你係一個I 人啦，因為你放假寧願留喺屋企都唔出去約朋友，啱唔啱？中唔中？中嘅。OK， 好，俾啲掌聲。假如啦，有隻馬咧想去買珍珠奶茶，佢去咗珍珠奶茶鋪之後，你覺得佢會點樣講咧？咩咁樣咯？馬係點叫啊？馬叫咁樣講咯。即係你唔會諗即係佢會即係點解個馬會同珍珠奶茶嘅人講嘢嘅？哦，咁冇所謂㗎，你可以係講嘢，馬都可以講嘢㗎。咁你係咪 S 人？係啊。誒，點解朱古力姑娘咁驚訝呢？係因為天馬行空嘅想法應該係 N 人嘅諗法嚟先啱嘅。我哋中啦 ，OK。好，咁呢條問題啊，就係啊，假設你有個朋友啊，同你講啊，我今日好唔開心啊，今日去咗剪頭髮，咁你嘅話，你會點答呢？我會問佢做咩唔開心啊？咁呢啲唔開心要剪頭髮啊？咁我哋咧就估你係一個T 嘅人啦，中唔中咧？OK， 中嘅，好，俾啲掌聲。旅行嘅時候，你會計劃行程啊，定係你中意即興嘅咧？我會計劃咗一大個框，然後入邊嘅嘢就隨心咯。咁即係都冇乜所謂嘅係咪啊？我偏向都係 free flow 啲咯，即係就算定咗，可能我都會改。OK， 我都係按翻自己心情嘅。即係都按心情去揀行程啦。所以我估你就係P 人啦，因為係隨心情去行旅行嘅。啱唔啱？我哋開估啦，係咪？係啊。答案就係 P。OK， 中嘅 yes， 好，俾效果。好開心啊！認識咗咁多位同事，又知道咗佢哋嘅 MBTI 係啲乜嘢。咁如果你哋咧都想知道自己 MBTI 係啲乜嘢咧，咁你哋可以登入呢條 link 度啦。咁你都可以歡迎留言話我知你哋嘅 MBTI 係啲乜嘢，或者過嚟沙中話俾朱古力姑娘知啦。OK，拜拜。